今日要大家留低咧，就係想傾下減薪嘅問題。人工大家唔好嘈。事頭你想點減啊？董特首話齋，我哋共度時間，故此咪民主啲。你哋想寫幾多嘅咪自己寫咯，我冇設最低消費㗎，寫得最少嗰幾位，咁咪嚇。唔好住，幾位即係幾多位先？心照啦，為咗公平起見，我唔准你哋偷睇，唔准通水，有30分鐘為限。You may start now。唔好裝啦！喂，你唔好騷擾其他同學啦。同咩學啫？同事嚟㗎，遲啲都唔知係咪同事㗎啦。咩事？有人出貓？喂，做咩啊你？我打電話俾老婆同佢商量下啫。好大壓力啊！事頭，可唔可以冇一份工嘅？冇飯開就一件事，冇工可唔可以俾朋友鄙視，俾家人睇唔起？我寧願每個月我俾8嚿水公司啊！你唔好炒我啊！一係9嚿啊！事頭有得諗㗎，諗啊！再唔係1000啊！你考慮下。點都好，你填一份表先啦。喂，立物神藥行。羅太啊，唔該。佢唔得閒喎，你邊位揾佢啊？哦，我董事機會下崗，睇過你嘅業績，想傾下 delay payment。delay payment 即係點解啊？即係大耳窿唔起釘，借咗錢唔使還住。哦，咁即係媽咪。發達啦！下工啦，唔使我哋還錢住，仲有可能注資我哋公司喎，係咪發達啦？即係炒定唔炒，吸唔吸人先？公司有得救，點會炒人啊？哦，咁啊好啦，收工。係啊，收工晚，即刻傾啊，好天添啊！